從而咧係導致到咧係Hugging Face 入邊嘅 database 嘅資料係外泄，咁亦都係知道咗呢件事情之後咧就即係通知啦，當然係要通知管理層，咁跟住就去點樣去安排，係啦，點樣去安排去做相當嘅補救情況啊，咁呢個亦都係後事啦。咁但係最主要我哋翻嚟咧，呢件事情話咗俾我哋咩嘅信息咧？最重要嘅就係話唔係話因為 AI 智能叛變 in a sense 佢真係出乎人類嘅意料之外嘅。OK， 其實如果你睇翻，如果真係熟 AI prompt engineering 嗰邊嘅朋友咧，應該係好快咁就捕捉到個出錯嘅原因係喺邊度。其實唔係話真係好似依家傳媒鋪天蓋地咁講到咁緊張嘅。最主要咧就係如果你話熟 AI 嘅朋友咧，都知道我哋每一個即係好似呢一類型嘅 agent 啦，我哋即係攻擊負責做 cyber security 嘅 agent 啦，佢哋都有一個 objective function。而個 objective function 基本上就係話要 identify 我最終嘅終極目的係啲乜嘢嘢。我哋好幾集之前咧，其實喺 AI 嘅即係專係講 AI 嘅範疇入邊咧，都有提過，就呢個 objective function 就係話我點樣係去令到我自己攞得最高分。OK， 喺個 reinforcement learning 入邊，我點可以令到我自己攞到最高分？咁攞到最高分，其中一個因素就係話我越 identify 得多 OK 漏洞。OK， 我哋頭先講 zero day vulnerability 越好。OK， 於是乎咧，佢就將呢個變成佢個 top priority。雖然 OpenAI 入邊嘅工程師有寫到明話，你只能夠係喺沙盒入邊進行測試，但係大家記住，喺沙盒進行測試並不是喺個 objective function 入邊，所以呢個就導致到所謂 code and code 智能叛變嘅一個鋪天蓋地嘅描述。我唔係好明咩叫做objective function 同埋沙盒 objective function 係啦 objective function 永遠都 claim priority first priority。即係好似我哋上一集講話，點解會有一個即係好守規矩嘅大數據語言模型撈埋落去一個即係壞孩子嘅大數據語言模型嗰度？佢為咗生存，所以佢都要變壞。為咗生存就係一個 objective function， 睇唔睇到？咁同樣道理搬翻喺我哋呢個例子啦，呢個最近呢個咁嘅即係 OpenAI 攻擊 Hugging Face 嘅例子一樣，個 objective function 基本上就係 set 咗喺我究竟能夠揾到幾多 zero day 嘅 vulnerability， 我能夠揾到幾多漏洞，而唔係局限喺 sandbox 入邊，呢個就係個重點。